嗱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即係話咧，喺我啲頻道啊搞事嗰撚樣咧，一係就藍絲狗，一係就我啲親家，基本上啲確定咗噶啦，無誤噶啦，大家可以無視呢班垃鳩雜嘅，因為呢班垃鳩雜咧，好明顯咧就係生活冇趣味，人生冇意義，喺世界上冇鳩用，所以咪搞鳩我呢咁完美人咯。大家對呢班撚嘢垃鳩雜，無視呢班撚嘢就得噶啦。咁 anyway 啦，咁搞鳩我撚樣咧，如果藍絲嘅話咧，就固然咧係要死全家啦。不過如果黃絲嘅話咧，你搞鳩我咧，亦都係仆家冚家產嘅一班撚樣，只能夠咁講啦。你班撚樣黃絲，你搞鳩我啊更加卑賤，更加冚家產。你老母臭閪！你黃絲有冇為過呢個香港民主而打拼啊？可能你哋會話啦，哎呀，屌你老味！你估我冇努力過咩？呢香港咁嘅時勢啊，撲街咁撚叻，你去衝啊，去德華河，咁我只能咁講啦。你老母你為香港嘅自由民主，如果你冇必死嘅覺悟嘅，撲街你學咩人做黃絲，學咩人做手足啊？基本上搞鳩我嘅黃絲，比藍絲更加可恨，更加撲街。你老母你基本上做黃絲嚟講，正所謂有句説話講得好啊。寧化飛灰，莫作微塵。你老母臭閪！你寧願去判出去啊！仆街都唔會同啲藍絲狗連成一氣搞鳩我啦，係嘛？同你講啊，你啱仆街！如果冇革命嘅決心話，就唔好學人做黃絲，唔好學人話自己衝過出去㗎。係啊，你有冇衝過出去做咩啊？衝過出去茶餐廳度食嘢啊！屌你老母，人啲戇鳩仔女啊！冚家產，搞鳩我班都係冚家產嚟嘅。不過 anyway 啦，如果戇鳩仔女話更加之垃鳩殺。嗰陣時話咁樣嘢，哎呀，我去德華河啊！你竟然咧鋪大家落啲相啊！你幫大家落公園宣傳啊咁樣，你都戇撚鳩嘅，我屌大家落㗎。你話我宣傳，我揾你老母快閪嚟宣傳啊！仆街，話你老母閪，連埋你班戇鳩女咁閪，好啦好屌啊！冚家產都黐撚線嘅。咁 anyway 啦，咁咧就算咧。我到頭先拍緊片嗰陣時咧，我都見到啲撚樣咧喺度搞鳩我嘅，唔緊要嘅，大家我哋歡迎佢，我哋等佢繼續衝出嚟刷，同你講下呢班樣咧，又係嗰句啦，垃鳩殺嚟㗎啦，咁 anyway 啦，咁咧藍絲狗，我祝你全家死絕啊！黃絲手足搞鳩我啲咧，我祝你來生來世都做中國人，講鳩完啦。